壓住佢啊！壓住佢！呢個時候你仲有一隻㗎，你睇住邊啊？好嘢 ，good pressure！頭先嗰啲有得去慢慢猜上。咁都輸我冇問題啊！係啊，俾多啲壓力佢，咁舒服做咩啊？埋啊！埋晒，咁都遮佢，遮佢，好嘢！落去，快過去 ！OK， 好好啊！出嚟啊 ！keep 啊，出嚟啊！繼續。OK。當然啦，Luis，你後面。得啦，OK 啊，好好啊，佩子。冇標。OK，good。準備啊，Luis 要出嚟。好嘢啊，對奇，好嘢啊！追埋落去。OK。散翻出嚟先。迪哥走啦。喂。落去啊，Luis，落去。好嘢。打落去啊！
啊！落去啊，越落去。哇！都幾痛下嘅。呢啲冇心嘅，呢啲冇心嘅。佢都覺得差唔多啦。梗係打得好啦，大佬。呢啲0-0上半場輸2-0，兩隊波嚟嘅。不過如果標 up 嘅時候啊，要冇拉，唔需要拉邊，直頭入翻中間。射咗佢咯。係啊，冇錯。明顯射咗佢啦。唔知啊，可能。入去啦，second ball 啊！冷靜少少，冷靜少少。入去啊！佢哋咁後條防線，係啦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啦。喂，Patrick，唔好理佢，Patrick，唔使理佢啊！揾一個鬥翻中間嘅語氣。中間啊，係啊，差唔多啦。有波射咗去，明恩語氣。有波射咗佢。夠高啊要。喺龍門前面。胡之射咗佢啦，夠高得㗎啦。